喂，Roger，今日第一次同你拍片喎。係啊，平時俾啲靚仔靚女出鏡，今次終於輪到我啦。你嚟呢度帶我睇啲咩嘢啊？嗱，平時我睇你啲片，好少見有鰂魚涌，今次帶嚟鰂魚涌，梗係睇啲好嘢啦。呢一個區有啲咩好嘢啊？全部都係舊樓嚟㗎喎。你唔好睇少呢個區啊！依家做緊呢個舊樓重建，嚟緊呢個區好有發展潛力㗎。呢度原來都有個住宅項目喎。係啊，嗱，今日我帶你睇嘅咪就係呢個住宅項目下低嘅商鋪咯。呢度啲鋪位好近地鐵站，應該都好搶手下。係啊，所有啲鋪頭一開售就已經賣出咗部分啦。咁即係仲有冇得睇啊？哦，你放心啦，帶得你嚟，梗係有得睇啦。而家即刻去啦！哇！呢間鋪位正喎，對正地鐵站，門面又咁闊。等我度一度先。哇，原來有4.2米嘅喎，講個口音咪好大。Jennifer，考下你估呢個鋪可以做得啲咩啊？有煤氣到喎，咁飲食應該冇問題啦。嗱，呢間鋪咧面積大約523尺，除咗有煤氣咧，仲可以有3上100A 電、內水同埋洗手間，適合有啲文青嘅咖啡店同埋輕飲食嘅鋪頭。我哋淨係得一間鋪睇咋？梗係唔係啦，而家帶你睇埋呢個3號鋪，一個無敵大單邊嚟㗎。大單邊，如果做落地玻璃嘅話，兩邊人流都睇到晒喎。你嚟睇下，嗱，呢個鋪咧有593尺大約，一樣有3上100A 電，有煤氣，有內水，一樣可以做到飲食㗎。個鋪靚就靚啦，但係點解唔見有洗手間嘅？哦，你搞錯啦，呢間鋪係有一個獨立專用洗手間配套咗喺後邊㗎。咦，咁樣喺設計上邊個空間咪仲好使？冇錯，嗱，呢度仲有一間咧，面積大約758尺，配套一樣都係齊備，有3上100A 電、煤氣、內水、洗手間。咁仲有冇啲大啲嘅鋪有得睇啊？有，嗱，即刻帶你睇間再大啲、再靚啲嘅。好。嗱，呢個鋪大約有1052尺，有3上160A 電，有內水，有洗手間㗎。呢個鋪大就好大啦，做餐廳真係一流啊！但係點解唔見有呢一個煤氣嘅？哈哈，你唔知咁多啦。呢間鋪有內裏乾坤，個煤氣就喺鋪嘅外邊，同埋呢間鋪另外咧就有嗰個後門嘅，可以出埋大牌。喂 ，Roger 咁得意嘅，我發現咗一樣嘢喎，點解呢個地下嘅顏色咧，呢一邊同呢一邊係唔同嘅？我係啊，講個 tips 俾你聽啦。如果你買呢間鋪之後咧，你可以少埋呢個位置㗎。今日睇呢幾個鋪嘅都好好。咁究竟呢一籃子鋪係租定係買咧？哦，呢一籃子鋪咧可以租，亦都可以買。咁價錢又係點啊？哦，等我哋啦，我哋會同呢個最好嘅價錢。我係利嘉閣工商鋪嘅 Roger。我係 Jennifer。嗱，咁我哋而家下一站要去睇其他鋪咯喎。喂，你去邊啊？